食炸糊都唔得啊！哇，你打牌唔識牌嚟㗎，寫住食出炸糊2番計算啊！作為香港人，一定有打過麻雀，無論過時過節，都充斥住我哋日常生活入面。麻雀唔單單係一種娛樂，仲係我哋生活中嘅一部分。冇晒啲咁嘅傳承落去嘅人啊嘛，已經等於另外某一種嘅行業都係嘅，會式微，冇人入行，咁咪會一路冇咯。係啊，我覺得一種堅毅精神嚟嘅，一種藝術嚟添，我覺得。可能係熱熱鬧鬧啊，新年過時過節呢啲咧，係一個回憶，所以如果冇咗係好可惜咯。今年70歲嘅張純景師傅係標記麻雀嘅老闆，同時亦都係一位專注於手雕麻雀嘅師傅。佢從事呢個工藝已經60幾年。對於佢嚟講，手雕麻雀唔單止係俾佢養家為生嘅途徑，更係一種藝術。我屋企係做呢行，我老豆我爺都係做呢行。我好細個就出鋪頭玩唔算數啦，玩下咪10零歲咁咪做嘢咯，入行咯。喺50、60年代，彌敦道廟街一帶有唔少雀館，嗰陣時麻雀文化繁榮。直至80年代，麻雀館通通北上，加上機雕麻雀開始出現，令手雕麻雀嘅生意大減。而隨住時代嘅變化，麻雀由傳統嘅骨牌演變成現今嘅機雕麻雀。初咪當份工啦，有我哋嗰個細路哥嗰陣叫有手藝咧就揾到食，老一輩都係咁講啦，自己都係咁諗。點知後尾30、40年之後淘汰咗手雕啫。講咧朝頭早咧就做啲惡做嗰啲，夜晚黑咧通常我就起稿嘅啫，起稿差啲都唔緊要噶嘛。晏晝啊，朝頭早光晚嗰啲執翻靚佢噶。挑一隻牌咧，通常就挑最低都2次、3次噶。第一次起稿先啦，起個輪廓即係起個輪廓，跟住第二次係執翻靚佢啦，跟住挑好晒之後，由頭再跟一跟啦。通常都係咁樣。如果俾我揀，梗係有挑戰性嗰啲咧，圖案啦。因為圖案隻隻都唔同，隻只後挑1次2次嘅啫嘛。麻雀點解麻雀唔使起稿啊？麻雀日日都咁做，慣晒，一落刀就知道擺邊個位。挑圖案啊，挑特登第2個字啊，嗰啲唔係日日挑噶嘛。但隨住機器嘅出現，手雕麻雀已經敵不過機雕麻雀，生意大幅下降。起貨快啊嘛，攞機器做，唔使1個鐘頭挑一副咯。佢唔會攰噶嘛，佢行電腦嘅，撳掣噶嘛，佢可以做好多都得噶。但係人手有限制噶嘛，你幾勤力啊，2副3副頂籠。為咗保留呢啲傳統文化，傳奇公司特別幫張師傅開設工作坊。喺呢個過程，學員可以親自體驗手雕麻雀嘅工藝，傳承住呢份珍貴嘅技藝。係為咗香港嘅文化傳承，將香港嘅嗰個固有嘅戰後嘅一啲嘅文化咁樣樣去衍生落嚟啦，咁樣樣。但係我哋唔係想呢間公司嚟賺錢嘅，但係我好想真係去保留就係傳統喺香港嘅一啲嘅工藝咁樣樣，即係一個 affordable 嘅情況底下去做。所以其實我哋就當時嚟講就會啲同即係話景叔呢啲咁樣樣啦，咁我哋就去發掘，但係咧喺當時講去揾呢啲嘅老師傅咧係好難㗎，因為咧老師傅呢啲有技巧嘅人，佢哋會有好多嘅唔同嘅諗法啦，就話其實手雕麻雀冇人用㗎啦，你唔好害人啦呢啲咁樣樣。因為傳統點解中國人嘅文化係好難咁樣傳承嘅原因就係話佢哋一路喺個做嘅過程裏邊，佢哋唔會有創新㗎嘛，亦都冇乜創新空間俾佢哋。喺佢哋嗰個工作嘅過程裏邊，佢唔會有咩創新空間。佢係一路說服佢話俾佢知，我想點樣保留個文化，即係將佢嘅張師傅佢嘅嗰個重擔，個文化嘅嗰個負擔放低佢咯。傳奇公司唔單止幫到張師傅，仲能夠保留香港傳統嘅工藝。透過開設工作坊，鼓勵新一代認識手雕麻雀，令呢份珍貴嘅文化傳承落去。我係想去表揚，或者係將呢個傳統嘅中國文化，
我可以用文字、影像去記錄出嚟啦。就係幫阿景叔去開班咯，好想去傳承呢啲咁樣嘅一啲嘅傳統嘅香港嘅工藝。佢初初係唔係好中意㗎？我知道係唔慣，係對住傳媒咁樣講嘢係唔慣，而家就習慣咗啫。初初係唔慣啊，咁佢嗌咗好多次㗎啦。不過有時我唔好意思，係咪得多咁咪試下好好玩，咁啊合作落去咯。後尾就同佢講就話啊，佢都幫佢做咗個麻雀班之後咧，佢話咧係有人真係去行去同佢挑傳統麻雀，咁佢覺得啊，原來呢樣嘢係有價值嘅，人好緊要嘅，即係我做緊嗰樣嘢，原先覺得冇價值，而家變咗個比較生價值佢。唔好計錢計興趣，計個人都後生咗啲。通常嗰啲學生啊，通常嗰啲後生仔女玩過。佢哋其實都好 enjoy 成個活動咁樣嘅，係啦。咁佢哋即係一路都好投入去做嗰啲雕刻麻雀咁樣，因為佢哋喺嗰個 workshop 入邊咧，每人都可以挑到一隻自己嘅簡單嘅圖案或者文字咁樣嘅。咁啊景叔再幫佢去潤色一下咁樣咯。咁樣佢哋都好開心，亦都覺得呢個傳統嘅手工藝好難得嘅。就算有公司幫忙開工作坊推廣手雕麻雀，唔通咁樣就一定可以保證佢哋唔會消失或者式微？隨住時代嘅變化，年輕一代又會唔會真心想接觸同珍惜呢種傳統工藝呢？即係我哋喺我嘅感覺或者係我嘅睇法就係、都屬於係一個藝術嘅深刻嘅工藝。有啲麻雀係好有價值嘅，因為佢哋真係手一個個做出嚟㗎嘛。都唔想佢式微啦，但係式微係正常㗎啦。咁想佢耐啲嘛，耐啲咁啊啲人幫手推廣。但奈何喺呢個節奏急速嘅城市，傳承好似變得越嚟越難。好啊，傳承又冇啊！你睇錄影帶啦，我哋呢幾個唔做退休，你冇得做㗎，係睇帶㗎啫。就算當你揾到食，而家呢啲後生仔係唔會坐你一個字時間坐喺度嘅。呢啲講老實啦，我哋坐到順晒啦，好似坐監咁樣，一翻嚟就坐到收工，唔走得。邊個後生仔會坐啊？嗌佢坐2-3個字，佢已經走啦。一定有越整越少嘅，而家真係少咗。初初最旺嗰陣，我年半交貨㗎，揾唔到食啊！你有興趣玩冇好處，我啲仔女冇好似人工作坊咁玩咪得咯。但係對於同手雕麻雀走過咗大半世紀嘅張師傅嚟講，親眼望住佢式微，又點會唔可惜呢？可惜你話咧，喺我嚟講唔可惜，我做咗幾十年喎，唔可惜就違心講嘅，可惜唔可惜都係咁做㗎啦。咁咪轉㗎嘛，我哋講你唔可惜，咁樣可惜，咁佢又唔轉咩？唔會嘅，俾佢轉啦。做人最緊要化，睇得開，成日執着係冇用。呢個我唔會覺得係一個行業嚟㗎啦。唔會覺得行業？係啊，唔會有人做呢件事出嚟做一個生意好難㗎啦，真變咗一個藝術品嚟㗎啦。但我聽阿景叔講咧，係好多人去，尤其是個疫情之後呢，移民潮咧，係好多人去挑負麻雀走嘅。景叔佢自己佢做咗呢一行好耐啦，咁佢認真咁挑好每一隻麻雀。雖然對佢嚟講係可能幾十年嘅功力嚟嘅，好容易就會挑到，但係佢都會每次都會好認真、好專注去做一樣嘢，啟發到每一個人都要去揾一樣自己擅長嘅嘢去做咯。社會或者喺生活上面咧，會更加好啦，會即係受到其他人嘅尊重，令到自己更加成長咁樣。即係呢行對我咧就係揾食，養咗佢一家人啦。我做埋啲做咗起碼60年㗎啦。咁樣都 OK 嘅 ，OK， 養到又有錢使。而家呢10年8年都有手雕更加好啲。